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日咧就介紹我哋 WeHome 咧最好賣嘅一張梳化。呢張咧就我哋貴菲爾梳化，好特別嘅喎，你出邊應該咧就冇見過嘅。佢有包埋遙控俾你㗎。呢邊嗱，你見啦，佢自動咧會伸出嚟嘅。以前嗰啲咧個貴菲爾咧就定咗㗎嘛，冇得伸縮㗎嘛。我哋呢隻咧就可以咧就係伸縮嘅，伸縮嘅。咁兩邊都可以伸齊晒嘅，可以。佢伸到好出嘅，呢邊又都可以伸啦。其實伸完之後咧，可以當一張床都得嘅，可以。應該出邊你哋好少見到呢個技術嘅。你見到伸齊晒出嚟啦，可以。咁咧你就可以坐上去啦，可以好舒服咁樣翹住腳咁樣去睇電視啦，同埋可以打橫咁樣瞓覺啦。因為佢有2座位同3座位嘅，呢個有。咁咧可以同一時間啦，可以兩邊一齊收翻晒都得嘅，呢邊收又得，好大力㗎！你坐喺度咧，佢一樣收到㗎，即係唔需要專登起身嘅。咁咧，佢用呢個咧就係啲頭層高級嘅頭層牛皮，係啦，頭層牛皮。咁咧皮料咧，佢好多顏色俾你揀嘅。有好多顏色㗎，而家我哋用緊呢隻色啦，你可以揀其他顏色嘅，自己襯翻自己間屋係要咩色。咁個頭呢個咧，呢個頭枕啊，佢有唔同角度俾你自己校嘅，有唔同角度去校嘅，即係就翻個頸嗰個位咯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落嚟我哋門店度睇啦，因為今個月咧我哋仲有優惠價嘅。好，嚟見。